其實呢嚿咩嚟嘅呢抽嘅？索帶咯，穩定係。差佬啲索帶咯。但冇見到啲佢大把咁大把鉸剪好啲喎。係啊，依家有人咁靚。而家有班仔嚟啦。帶喎呢個係。嚇？海豹先用啊！喺邊度賣啊？出卡咯。想睇真係真係索到。係咪啊？索你雙手，索你雙手，一扯即刻索。咁點解？冇得解。剪一剪。要孭個鉗啊！我都未試過咁輕便。但係你咪擺唔到啲縮咁。係咯，我而家就揾緊個套啊，即係索緊個套啊。有套嘅咩？有啊，碌住支槍啊。咁點插翻落去啊？你嗰班就叫人幫佢抽咯。有個 part 咯，有個套。粵語殘片先插得翻入去嘅喎。啲日本武士豬用啊！咁點啊而家？等開 game。唔係上嚟咩？唔係帶佢咩？你哋？你唔係喺前面咩？哇！喺右度㗎。1、2、3、4、7個。完全冇認識喎對呢個場。都唔記得咗啦。冇好似打。打過一。嗰次打咗半日啫嘛，之後。清明嚟嘅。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年我記幾得有條前友。射爆嗰隻牙。係啦，美佬嚟㗎嘛。係我射爆㗎。係咩？佢仲同我講話，屌清明嚟，佢話總之今日去拜山啦，都唔知係咪清明嚟啊，打甩咗隻牙俾人。啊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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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嗰次有人燒衣整到嗰隻貼紙啊！咩？嗰隻貼紙啊！仆街6點張整啊大佬，6張40蚊，幾撚複雜啊！ 6張40蚊咪抵咯係嘛？喺個閪佬度貼喺窗喎。但係人哋嗰啲美國佬佢係刻落去定係貼落去㗎？貼嘅，都係貼嘅。佢有張影美國佬嘅張相咧，哦。去個鋪頭嗰度貼喺張啲窗度。但係你平時你去電腦商場買嗰啲，如果係畫呢嗰啲質地啲紙都好貴㗎喎。有冇人要啊？呢個冇美國佬喎。SAS 用咯，SAS 用咯。如果你6張我冇6支槍，手槍都連埋仆街。要佢爛啊嘛！你問下撚樣可唔可以一張10蚊啊？咁同佢講啊。佢答我都仲開心啲，我驚佢一個眼神唔睬我唔出聲。寫咗啦，佢佢唔出聲喎，望一望。屌你真係撚樣！有名你嗌啊！即係有名嘅。嚇？點啊？我哋冇識打啊！我認唔到你啊！冇識打就係過你落嚟。